我係白家樂，係澳門長大嘅。我喺澳門咧退咗休咧，就嚟到三鄉開餐廳咧。有25年啦。我最中意咧係睇嗰啲舊建築物㗎。呢個好特別，因為睇得出澳門都好多建築物咧都係西式中式相結合。呢間屋就係最傳統嘅我哋廣府建築嘅四水居堂，比嗰個鄭觀應故居舊多幾十年。又見到呢個名都幾有緣嘅，因為我喺澳門咧住喺高下坡嶺嗰度，對面咧就係鄭觀應嗰個大屋啦。咁我細個咧就成時喺嗰度玩嘅，喺佢嗰啲花園嗰度走嚟走去。見過去咧都係佢啲鄭氏族人嘅屋企啊。哦，就係呢啲私人庭院，係阿鄭觀應都係喺呢入邊出生。1987年嗰時，Michael Jackson 啊就嚟到我啲雍麥村啦，係玩好半日，叫晏晝咧都係我啲嘅中山溫泉食嘅。喺澳門嗰間，澳門嗰間完全唔同呢度，因為呢度有個公園好靚。呢出邊呢條咧就係我啲嘅奇有古道啦。鄭觀應出咗屋門口，行出去，一路就去到澳門啦。佢就係個商人嚟㗎，係咪？係喺鄭觀應去到上海之後咧，最先係幫啲外國人做生意，所以佢就提出咗我哋要培養商業人才，同埋外國人打商戰。呢個都係佢當時提出嚟嘅。所以呢本書都未係超前，改咗好多人嘅睇法。係嘅，呢兩間廂房咧就係佢啲睡房。因為我都有幾件嗰啲枕頭咧，咁一嚿氈咁樣可以瞓得咁耐，瞓得唔舒服，唔舒服啊嘛。但係而家我明你話好似一個鬧錶咁樣，係嚇時間瞓得耐咧，佢夠鐘啦，你起身。係前面就係我呢個民宿啦，係我哋係成立咗一間公司，專門投資嚟改造嘅。呢種係比較復古嘅風格，就係我啲傳統啲民居嘅。呢邊就可能比較新式一啲咯。嚟到我啲雍麥村咧，肯定就要飲咖啡噶啦。咖啡都係我啲三鄉呢邊都係算比較走嘅啦。咁呢度咧，我哋就有啲陳列咗一啲古舊式嘅相機啊咁樣嘅。文創咧，我哋賣得最好，好似呢個咁咧，就係三鄉茶果咯。三鄉奶粉啊，唔係話好多個人咧話，我唔食中間。我反為咧，平時我哋有時中午我都出去食奶粉係。尤其是我哋嘅三鄉奶粉係手工奶粉嚟㗎。啊！少食啊！嗰個三鄉茶果咯。要食茶果都要7點鐘起碼要起身過去買㗎啦。咁犀利！呢個冬瓜酥佢出咗呢個雍麥，揾唔到呢樣嘢嚟食啊！今日佢9點鐘開門，而家11點左右，佢已經賣晒啦。好香，新鮮。好新鮮，仲熱辣嘅。葡萄牙咧都有一個冬瓜餅咧，真係好似連味道都好似呢個。中國人去到葡萄牙都覺得，咦？你嗰個食物咧好多咧就好似中國㗎，特別廣東嗰邊。當時係同呢條奇有古道去到澳門。係去到澳門學習過嚟㗎。睇到個歷史咧，我都知道三鄉係一個好好地方。特別我中意啲中西合璧交流啦，係咪？我中意呢個村㗎。如果有機會咧，我第日咧喺呢度開間餐廳咧，我會帶葡嗰啲文化過嚟。